好，咁我哋睇下咧，我哋康寶萊嘅甲殼素咧，又點樣可以幫我哋咧抵抗到外來嘅脂肪啦？咁我哋甲殼素咧就有呢個甲殼纖維嘅。首先我哋咧落少少油落去啲水度先，跟住咧呢啲係食油嚟嘅，咁啊同你平時煮餸嗰啲一樣噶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落粒甲殼素落去。甲殼素咧咁係粉狀嚟嘅，咁咧甲殼纖維係一樣好得意嘅嘢嚟嘅，咁咧可以咧吸走我哋身體入邊嘅油分啦。咁啊，佢會好似海綿咁樣去將啲油咧吸住入去嘅。咁咧，但係咧我哋都要俾少少時間啦，咁俾佢吸下啦，因為咁你入到胃道嘅時候咧，脂肪咧就唔會係咁大嚿嘅。咁咧，但係咧依家我哋嘅情況，我哋咧油分係未經消化嘅。咁你見到啦，個甲殼素咧，嗰啲甲殼纖維咧開始咧吸緊我哋嘅油分啦，就變咗一嚿類似乳白色嘅嘢咁啊。其實咧個甲殼纖維咧就好似一嚿海綿咁，佢咧就好似咧海綿吸水嗰個反應咁，佢咧但係調翻轉，佢又中意吸油。佢咧就將我哋身體入食咗入去嘅油分咧，就好似海綿咁樣吸咗入去，咁啊吸咗入去我哋嘅甲殼纖維嗰度。咁嗱，依家你見到啦，呢甲殼纖維咧，當佢吸咗油分嘅時候就會沉底。咁啊，你見到啦，白色一粒粒、一嚿嚿嘅咧，就係我哋甲殼纖維吸咗油分之後形成嘅一粒嘢啦。咁咧呢啲嘢咧亦都可以咧有效咧幫我哋身體阻隔到我哋喺食物入邊過多嘅油分，唔經身體吸收亦都會排出體外。但係排出體外亦都係強調我哋係正常嘅大小二便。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康寶萊嘅甲殼纖維素。